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嘅精靈 Out My Crystal 嘅 YouTube Channel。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咗5個位咧，我哋要注意點樣可以容易啲令到啲錢過嚟揾我哋。今日繼續會同大家分享5個好重要，但係大家又容易會忽略嘅位。呢啲位咧都一樣會影響我哋財運同埋整體運勢嘅。喺片尾嗰度咧，大家一定要留意啦，因為咧會同大家講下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用鼠尾草同埋聖木去清理我哋嘅空間嘅。睇完上集嘅5點之後咧，大家有冇覺得自己都中咗1、2點呢？好似我之前所講，如果喺呢10點裏面咧，大家係中咗3、4點嘅話咧，其實已經係一路影響緊我哋嘅運勢噶啦。所以好好處理完佢哋之後咧，大家會見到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嘅。好啦，事不宜遲，第6點。我哋咧千祈唔好忽視呢啲臥室藏品嘅能量，因為咧係會直接影響我哋親密能量同埋財務關係。即係佢哋包括被套啦、床單、枕頭袋，尤其是咧係有一啲已經用咗幾年啦，可能甩色啦，或者洗嘅時候染咗色啦，起咗毛粒，有啲咧亦都可能係一啲難以清洗嘅污漬喺上面噶啦。其實咧喺屋企咁多個地方裏面咧，床係我哋每日停留得最耐嘅地方。瞓覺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好放鬆，而且潛意識係完全開放嘅狀態。呢啲好破舊嘅床品咧，可能咧已經係吸收咗我哋一啲好攰嘅能量咧，有焦慮嘅能量，甚至係一啲財務嘅壓力嘅能量嘅。床品嘅狀態咧，其實咧同我哋喺屋企着嘅衫同埋內衣褲咧係有啲似嘅。呢啲都會反映我哋嘅親密關係啦，同埋同自己嗰個關係嘅品質，而且咧亦都會直接影響財富能量，咁大家要注意啦。我之前咧有啲 case 係咁嘅，咁佢哋嗰一排咧嗰個狀態就麻麻，做嘢咧就缺乏行動力，運氣同情緒就一般嘅啫，而且同伴侶嘅關係咧亦都係爭啲。咁即使咧有啲 case 咧係佢哋同個伴侶唔係一齊住，即係唔係瞓埋同一張床嘅，佢哋亦都發覺咧比較難去改變自己嘅諗法啦。就算佢哋知道嗰啲諗法其實係唔好嘅，但係亦都好似好難去改變咁樣。而且咧嗰一排嘅睡眠質素又係唔係咁好啦，咁我就去建議佢哋去換咗嗰個窗簾同埋床單。嗱，窗簾咧反而可以唔需要太貴，我覺得咧係正常就得噶啦。但係咧床單唔一樣，你要去揾一套品質好嘅床單被套。當然所講嘅好嘅品質，通常我哋都會好容易喺個價錢嗰度見到啦。過咗一段短嘅時間咧，確實佢哋整體嘅情況係有改善嘅。咁當然如果呢一啲朋友過得嚟揾我嘅，喺佢哋嘅生活上面，我亦都有俾一啲唔同嘅意見去令到佢哋更加舒服同埋順利啦。但係喺床單被套枕頭袋嗰度，大家咧我覺得係不妨一試嘅，尤其是趁住而家過年嘅時候，我會建議咧大家去買最少一套全新嘅床單被套枕頭袋。如果你係信風水嘅，咁你可以去揀翻啱嗰個方位嘅顏色啦，又或者係信5行8字嘅，可以揀翻適合你嘅顏色啦。但係如果你係冇信呢啲嘅一個特別嘅方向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唔好去揀一套顏色好激動嘅床單。其實你望落去覺得舒服咁就可以噶啦，但係最緊要咧係你摸落去要覺得係好舒服嘅。嗱，就算你平時唔係除晒衫瞓，但係你摸落去嘅時候咧，你可以想象下，如果你可以除晒衫瞓咗喺張床度，而呢一個品質嘅都可以令到你瞓得好舒服，而且晚晚都係咁樣瞓嘅話咧，你先好揀佢。呢一度真係非常非常緊要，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財富嘅流動狀態。我哋咧要首先去深入檢查下我哋嘅廚房先，我哋睇下嗰個放調味料嗰個櫃啦，我哋嘅雪櫃啦、米缸有冇一啲過咗期嘅食品，或者已經係發咗毛噶啦，又或者係擺咗好耐嘅一啲凍肉，有嘅話狠心抌咗佢。嗰個能量原理就係咧，屋企個廚房其實就係好似我哋嘅庫房。代表我哋嘅財富，一啲過期或者擺咗好耐嘅嘢食，其實就係代表一啲停滯咗嘅資源，或者咧一啲冇流動嘅能量。如果嗰啲嘢已經係變咗質或者係發咗毛嘅話，就更加係代表一啲腐爛嘅能量啦。呢啲咧係會直接影響我哋金錢嘅流動性嘅，尤其是係個雪櫃。除咗呢啲過期同埋壞咗嘅醬料同埋食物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下雪櫃入面嘅一啲獨立
包裝嘅醬料，即係我哋平時嗌外賣嘅時候食唔晒留翻喺度嘅一啲醬料。如果太耐都冇用過嘅話，抌咗佢。有啲醬汁咧，我哋可能咧買翻嚟咧，淨係煮過1-2次嘢，跟住就擺咗喺度噶啦。即係有啲我哋可能咧，其實擺咗成1-2年，但係佢又未過期喎，但係我哋又唔會再煮喎。呢啲情況，你一係就快快脆脆用晒佢再煮。如果真係唔用嘅咧，狠心抌咗佢，唔需要等到咧佢過咗期嗰陣時你先抌，因為有啲人會覺得過咗期先抌好似冇咁嘥嘢，即係個心好過啲啊嘛。清空咗之後咧，抹下個雪櫃，亦都好似我上一集咁樣講咧，我哋要留意嗰個氣味啊。如果你發現有氣味嘅，你買啲吸味劑又好，竹炭又好，擺個檸檬落去，咖啡渣落去又好，總之要辟咗嗰啲味。好啦，咁但係唔係個雪櫃或者個廚房冇晒嘢就好呢？嗱，咁又唔係喎。我見過咧2種好極端嘅情況，要同大家分享下，係咁樣嘅。第一種咧，通常都係屋企有成日煮飯嘅人，例如可能有長輩啊或者媽媽喺度啦，咁佢哋咧好中意塞爆晒個雪櫃嘅，即係咧個仔女話翻嚟食飯嘅時候咧，係可以即刻喺個雪櫃度變一餐出嚟嗰啲咧。嗰個狀況係咧，你一打開個雪櫃或冰箱咧，其實淨係可以見到最出面嗰一層嘢嘅咋，最入邊嗰啲咧，其實係完全唔記得有啲乜嘢喺度嘅。如果咧冇一啲攞嘢嘅技巧嘅話，第一定係揾唔到啦，第二咧係你一攞一樣嘢會全個雪櫃啦嗰啲嘢咧冧晒出嚟咁樣嘅狀況。我見過一個咧好誇張嘅，佢個雪櫃同埋冰箱入邊咧打開門啦，係咧用緊嗰啲佢買嘢翻嚟嗰個膠袋裝住嘅嘢，即係一打開門就係見到紅色或者白色嗰啲膠袋咁樣，而最入邊嗰啲嘢咧，其實真係唔知擺咗幾耐啦已經。如果你個雪櫃或者你屋企人嘅雪櫃係咁樣，執好佢，或者提議佢哋執好佢。放得太耐嘅肉類抌咗佢啦。其實咧放得太耐啲肉基本上都會雪死，即係有一層白色嘅嘢喺度噶嘛。有啲人可能話喂，唔得㗎，嗰個咧我媽或者我奶奶嘅區域嚟嘅，唔可以喐㗎。咁你最少咧可以買一啲好啲嘅收納盒俾佢。咁佢收咗翻嚟之後，最少可以執一次先，抌咗啲膠袋，咁望落去起碼件事冇咁亂先啊嘛。但係其實咧好多呢一類個雪櫃會擺咁多嘢嘅人咧，其實佢哋係成日煮飯嘅，即係要啲乜嘢嘅時候咧，佢哋係會去買嘅。所以咧佢哋最裡面嗰層嗰啲嘢咧，其實係真係唔會用到。通常呢一類型嘅朋友仔咧，佢哋都會有個概念嘅，就係咧唔想要嗰樣嘢攞起手上嚟冇啊嘛。所以咧要由改變個概念開始，咁冇咪去買咯，買唔到咪下次先煮咯。另一個極端又係我親眼見到嘅，就係打開雪櫃乜嘢都冇嘅人，即係咧嗰個乜嘢都冇又唔係完全冇嘢嘅，可能會有幾罐啤酒啊，幾個飲品啊，或者有幾個喺冰箱裡面嘅烏冬。太過少嘢嘅雪櫃咧，其實亦都係唔好噶。廚房同雪櫃係屋企個庫房啊嘛，咁我哋而家係唔想打開個雪櫃嘅時候係吉嘅咩都冇噶啦，咁代表我哋個庫房乜嘢都冇。而且咧你望落去嗰個雪櫃咧，你會覺得啊嗰個人生活係好拮據啊，好似乜嘢都冇咁，即係半夜要煮啲嘢食都冇嘢食咁樣。最好嘅狀況咧，其實係個雪櫃咧係大概5至7成係滿嘅，即係本身已經唔錯，但係亦都有一啲位俾好嘅嘢入嚟。呢一個狀況咧，特別係啲單身或者年輕嘅 couple 咧，大家就要留意啦，因為可能大家唔係成日都會喺屋企煮飯，又唔想買咁多嘢，唔想擺到啲嘢過期。我哋嘅雪櫃裡面一點都要有翻啲少少嘢食，即係可能你唔出街都可以煮到幾餐咁樣。我自己屋企嘅雪櫃咧都唔少嘢㗎，但係確實亦都有位俾一啲新嘅嘢、好嘅嘢入嚟。最好嘅狀況，無論係屋企或者我哋對於金錢一樣係有流動，即係多嘢唔緊要，但係我哋快啲食晒佢，再買過啲新嘢翻嚟，咁樣咧就最好啦。另外一個好重要嘅位要注意嘅就係咧，我知而家好多人咧都食好少米啊，所以咧唔係個個屋企有一個米缸，但係我覺得咧米缸係絕對需要購入嘅，就算佢唔係一個缸，佢都需要係一個器皿。我見過一啲朋友咧屋企咧係冇一個器皿去裝米嘅，咁佢哋啲米咧就係用本身裝米嗰個袋剪開咗之後，咁每次用就倒出嚟或者滗出嚟咁樣。其實咁樣咧就好似我哋少咗一個庫房咁樣，而我哋儲錢嘅能力咧亦都係會大大被影響到。所以呢啲朋友咧會比較容易出現咗一啲財來財去儲唔到錢，又或者儲錢儲到一段時候就要有一個好大嘅支出，然之後就會好似冇咗一筆錢咁樣嘅狀
狀況出現。屋企個米缸同雪櫃其實最好嘅情況咧都係一樣，大概有5至7成係滿㗎啦。咁我哋當然要就翻個實際情況啦。咁米會食少，我哋會 refill 落去㗎嘛。但係點都好，最好咧就唔好話即係剩翻1/10，然後一段時間都再唔買一啲米去加落去咁樣。咁呢個情況大家自己就住啦。呢一個咧係會造成我哋嘅能量阻塞嘅。呢一樣咧，我覺得好重要，但係我哋咧會係好容易忽略嘅。而我發現有呢一個狀況嘅朋友咧，喺性格上面咧都有一啲共通點嘅。我要講嘅咧係處理好一啲隱形雜物啦。咩叫隱形雜物咧？就係嗰啲我哋塞滿咗雜物嘅櫃桶、床下底嗰啲收納箱，或者我哋衣櫃頂上面1-2個儲物袋、儲物盒擺埋晒一啲好亂嘅雜物嘅地方。有啲人咧喺執嘢嘅時候咧，佢哋會將一啲雜物咧塞晒喺一啲平時見唔到嘅地方嗰度。咁執完嘢之後，表面上睇周圍咧就好似好整齊咁樣，但係嗰啲櫃桶或者嗰啲雜物盒裏面咧係超級亂嘅。但係佢哋可能會覺得平時見唔到，眼不見為乾淨，冇所謂啦。或者其實佢哋咧一路都知道係要執嘅，但係因為平時見唔到，所以就一路擱置咗呢件事一段長嘅時間。其實咧呢一啲嘅隱形雜物或者係隱藏咗嘅雜物咧，喺我哋嘅生活中代表一啲逃避處理嘅領域，或者係一啲未完成嘅課題。係嘅，係可以理解到咧，有時即係咧真係有一啲雜物中嘅雜物，我哋唔知道點樣歸類。咁我哋就可能會揾個盒啊，有個櫃桶啊，抌晒啲電線啊，嗰啲濕濕星星嘅所有嘢落去啦。但係呢啲咧確實會喺我哋能量上咧造成一啲阻塞，而最重要嘅係財富係唔會流向能量阻塞嘅地方嘅。而且喺好多嘅臨床嘅案例入邊，我亦都見到呢一類人咧，佢哋係較為傾向唔處理好自己嘅一啲固有狀況，即係佢哋可能明知啊啲嘢係唔係咁好，自己係需要處理噶啦，但係一直都冇嗰個動力去處理，同埋咧對於呢一啲人嚟講咧，要去戒咗一啲唔好嘅諗法咧，係更加困難嘅。我會建議大家，就算新年之前咧執唔切都唔緊要，喺新年之後每一個星期揀一個細嘅呢一啲嘅隱形雜物區域去清理咗佢。當你去處理咗呢一啲嘅阻塞之後咧，你會發現咧，你喺生活上邊咧一啲棘棘地嘅地方咧，會開始有一啲流動，有一啲結咧會慢慢解開。呢一個咧就唔算係真係喺屋企裏面嘅，但係同能量同埋空間都非常有關係，就係你哋嘅手機。好多人都知道咧，我哋要清理我哋嘅手機，即係可能要 delete 咗啲 app 啊，同埋一啲舊相，因為佢都係屬於一個空間，而且我哋咧成日都會攞住部手機啦，所以亦都係好重要。但係最重要、最要優先處理嘅咧，係你嘅電話裏面一啲單據，即係要俾錢嘅嘢啦，同埋一啲同病有關嘅相，例如係你病嘅時候可能會影咗張相啊，睇緊醫生啊，或者影咗啲藥啊，去send 俾屋企人啊，話俾佢哋聽你做緊乜嘢，喺邊度睇醫生，又或者有時咧可能我哋會影低咗嗰啲病假紙，然後 upload 上去公司嗰個 system 嗰度咁樣。如果呢一啲嘅文件已經唔需要再用到嘅話咧，即刻 delete 咗佢。嗰啲單亦都一樣啦，俾完錢之後即刻 delete 咗佢。所有呢啲嘅相啊，呢啲單據，如果係同你狀態唔好有關嘅咧，我哋都係要盡快清理好。如果有一啲同法律上邊或者係一啲手續程序上面嘅文件係真係要 save 喺個電話度嘅話咧，咁就冇辦法。但係如果已經過時嘅話咧，趁呢個時候咧，每一日咧去睇一睇翻自己嘅電話，然後優先處理咗佢，你會發現咧，當多咗呢啲空間出嚟之後咧，亦都會有多啲新嘅嘢、好嘅嘢入嚟我哋嗰度。因為植物咧，其實係代表生機同埋生氣啊！你屋企嘅植物，無論係水種嘅又好，泥種嘅又好，喺新年之前咧，一定要清理咗有枯萎咗嘅部分，或者一啲雜草，同埋幫佢哋換下水。有一啲嘅朋友嘅屋企咧，會擺一啲已經係枯咗嘅植物，即係好似個藝術品咁啊，或者一啲已經係枯咗嘅花。其實我自己咧就唔係太建議嘅，因為一啲枯萎咗嘅植物咧，其實係代表咗一啲停滯嘅能量，亦都係冇生機啦。佢哋亦都係帶住一啲好陳舊嘅頻率，成件事其實係會影響屋企嗰個空間能量嘅流動嘅。所以屋企如果真係要放植物嘅，枯咗嘅花花草草，盡量就唔好啦。即使佢係一個好貴嘅藝術品都好，盡量去買一啲有生機嘅植物。
好啦，到最後呢部分好重要啦，我會教大家咧點樣去用鼠尾草同埋聖木去清理我哋自己嘅屋企嘅。如果你要用鼠尾草嘅，最常用嘅就會係藍鼠尾草同埋白鼠尾草啦。其實一般嚟講咧，屋企裏面咧用白鼠尾草就已經夠噶啦。但係如果嗰一年你覺得你運氣真係麻麻，或者發生過一啲大嘅事情啦，又或者嗰一排咧成日都去一啲負能量好高嘅地方，你亦都可以考慮用藍鼠尾草嘅。我哋嘅次序咧應該係先用藍鼠尾草，之後再用白鼠尾草，最後先用聖木。無論你係用邊一種鼠尾草，如果你要做深度嘅清理嘅話咧，你都可以做2轉。第一轉，首先你喺屋企外邊望住個門口，即係喺個大門嗰度啦。然後我哋可以喺間屋嗰度逆時針行1個圈。當時咧，你應該已經係點着咗一個鼠尾草，然後佢係熄咗嘅，即係淨係得啲煙嘅啫。你逆時針喺間屋裏面咁樣行，攞住嗰個鼠尾草高高低低咁樣分，尤其是你要分下屋企入面嘅所有牆角，可以嘅話咧，亦都係開埋啲櫃桶或者衣櫃嘅門。記住咧，無論係天花嘅角或者係地下嘅牆角都要分到。第一轉做嘅時候咧，你可以撤離你屋企嘅寵物同埋屋企人，閂晒門、閂晒窗咁樣做。咁樣分咗一個圈，即係當你行完嗰個圈之後咧，你都可以離開屋企，喺成間屋都係煙嘅狀況底下焗佢1個鐘，之後再翻屋企，開晒門、開晒窗，用同一個方法去做第2轉，即係都係一樣逆時針咁樣行1個圈，亦都係高高低低咁樣分下成間屋啦。最重要係你做呢件事嘅時候，喺個心裏面要設立一個動機，就係所有同你目標唔一致或者影響緊你嘅能量，離開呢度，翻去屬於佢哋嘅地方，然後你嘅感覺就係好似要掃走呢啲能量咁樣。做完鼠尾草之後，我哋可以做聖木。做聖木嘅時候，其實都係一樣，不過今次我哋喺個大門口入嚟嘅時候係順時針咁樣行，一樣攞住一個已經吹熄咗淨係有煙嘅聖木，高高低低咁樣分晒全間屋。但係喺設立動機嘅時候咧，就有啲唔一樣啦。我哋要諗住而家開始，我哋要帶一啲好嘅嘢入嚟我間屋、我嘅空間入面，呢一啲能量將會同我想要嘅嘢嘅目標一致。我歡迎呢一啲豐盛，歡迎呢啲好嘢嚟到我嘅生活、我嘅生命裏面。同時我哋亦都可以覺得我哋嘅生活咧過得越嚟越好啦。咁有啲朋友可能會問：哇，鼠尾草、藍鼠尾草做2轉，白鼠尾草又做2轉，聖木做1轉，咁咪好耐，需要好多時間咯。咁其實又唔需要嘅。如果真係想深度清潔嘅，你可能可以考慮藍鼠尾草做2轉，白鼠尾草1轉，聖木1轉。又或者我覺得更加一個 practical 嘅方法就係，可能今次你就係做藍鼠尾草加聖木，下一次就係白鼠尾草加聖木咁樣。又或者咧1轉鼠尾草1轉聖木，亦都係可以嘅。如果你想做1轉鼠尾草1轉聖木嘅話，咁你嗰1轉鼠尾草就可能唔需要焗住間屋嗰1轉啦，就係一開始就已經係打開個窗、打開個門，將一啲嘅唔好嘅能量掃走嗰1轉咯。但係提翻大家，最重要嘅就係每1轉當我哋做嘅時候，我哋要知道自己係做緊乜。究竟我哋係將唔想要嘅能量掃走，定係歡迎一啲好嘅能量嚟到我哋嘅生活同埋生命裏面呢？設立動機呢一 part 係好緊要㗎。睇完呢2集嘅10點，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究竟你哋有幾多樣嘢係未做嘅呢？喺呢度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新年，財源滾滾來，能量滿滿，拜拜。